我叫 Sandy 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喺呢度寶寶呢度咧，係一個車房導師嚟嘅。我通常都係教初中高嘅車房班嘅。咁初班嚟到嘅時候，當然要認識車啦。咁點樣車子行直線啦？點樣控制架車快慢？咁因為好多同學可能車咗好耐咧，都唔知道點樣睇位同埋個手勢。咁呢啲係初班同埋中班係需要學嘅嘢。咁到佢哋有啲高班、升數班嗰啲咧，佢哋就可能會有啲嘢佢哋要上嘅。咁我就會從佢哋想嘅嘢咧，慢慢去引導佢哋啦。咁我形容咧，教車嘢咧都係直行直線嚟嘅。不過我哋點樣運用咗我哋嘅直行直線同埋手勢，令到我哋車得更加好嘅。咁同埋我哋要車嘢咧，就有一個樂趣就係可以變化嘅。除咗車呢樣嘢之後，可能喺呢樣嘢裏邊可以車到10樣嘢。咁呢個係我希望帶到俾每一個嚟學嘢嘅人咯。如果咧啲同學有興趣咧，我都希望你哋試下參加紅寶寶嘅車房班。